AI 寫完 code 唔好即刻用，不如試下叫佢自己捉自己嘅 bug 啦。好多時我哋會直接 copy AI 俾嘅 code，但其實入邊可能收埋咗啲錯處。解決方法好簡單，加多一步，叫 AI 做翻自己嘅程式碼審查員。你可以輸入呢個 prompt，請你用資深工程師嘅角度審查頭先寫嘅 code，叫佢幫手檢查下有冇邏輯錯誤，或者有冇潛在嘅安全漏洞，仲要睇埋效能好唔好，同埋有冇漏低咗啲極端嘅邊界情況。最後問埋程式碼嘅可讀性點樣，叫佢列出問題同埋俾個修正版。你會好驚訝咁發現 AI 真係會揾到自己寫錯嘅地方㗎。例如佢可能會話：我發現如果用家輸入 HTML 標籤會有 XSS 風險。發現問題之後 AI 就會即刻俾翻一個安全啲改好咗嘅版本你。呢個簡單嘅步驟分分鐘幫你避開系統上線之後嘅重大 bug。記住啦，下次用 AI 寫 code 一定要叫佢自己做一次 code review。